跟住落嚟嘅練習，我哋會做一啲靜觀伸展嘅動作。首先，我哋可以俾自己企直，雙腳平衡，同膊頭差唔多闊，背脊垂直但唔僵硬嘅，膊頭打開放鬆，雙手自然垂喺身體兩側。記得做伸展嘅時候，最重要係溫柔地對待自己。練習嘅時候，記得要照顧自己，讓身體嘅智慧嚟決定要伸展幾多同維持幾耐。如果你有腰背或者身體其他地方唔舒服或者受過傷，請你事先問下醫生或者物理治療師嘅意見，睇下伸展係唔係適合你。無論有冇身體嘅唔舒服，都邀請你將呢個練習視為一個培養對身體覺察嘅機會，留意下身體好細微嘅動作之中嘅一啲感覺。記得呢個唔係一個比賽，唔需要同自己或者其他人比較，亦唔需要勉強自己完成任何動作。而家將注意力帶到雙腳，感受雙腳企喺度，同地面接觸，可以試下放鬆膝頭，俾雙腳稍為彎曲少少，感受下身體嘅感覺。然後吸氣嘅時候，慢慢將雙手向外側舉高，一直舉起，直到雙手同地面平衡。喺度停留一陣，保持呼吸。下一個吸氣嘅時候，繼續將手慢慢舉高，直到雙手高過個頭，整隻腳掌貼住地面，雙手往上伸展，喺度停留幾個呼吸。下一個呼氣嘅時候，慢慢咁將雙手放返落嚟，一路放落嚟嘅時候，感受下身體感覺嘅變化，直到手自然咁垂低喺身體兩側。而家可以輕輕合上眼睛，將注意力帶到整個身體企喺度嘅感覺，感受下做完頭先嘅動作嘅感覺，同時留意下身體呼吸嘅起伏。而家可以慢慢打開眼睛，然後將右手慢慢舉高，一路伸展上去，好似要摘樹上一個要伸手先掂到嘅生果。將注意力集中喺身體上，保持呼吸。隨住伸展，可以望向手指，跟住手指往上望。合適嘅話，伸展嘅時候可以讓左腳踭自然離地，感受由腳到全身嘅伸展。而家慢慢放低腳踭，然後慢慢放低手臂，視線跟住手指一路往下移。留意眼睛見到嘅顏色同形狀。手放低之後，將頭轉返正中，合埋眼睛，感受下伸展之後身體有咩感覺，感受下呼吸嘅感覺。而家再打開眼睛，換左手慢慢向上伸展，好似要摘樹上嘅生果咁。合適嘅話，
右腳踭可以離地，試下伸展多少少，留意身體一路伸展嘅感覺，留意下身體伸展嘅限度喺邊度，意識到同時放低想要超越自己限度嘅傾向。而家慢慢放低腳踭，慢慢將手臂放返落嚟。你可以讓視線跟住手指往下移，將手放返喺身旁。當左手完全垂低喺身旁，可以再次合埋眼睛，感受下做完呢個動作嘅身體感覺，同埋呼吸嘅感覺。而家可以雙手叉腰，下一個呼氣嘅時候，慢慢讓身體包括頭同膊頭往左邊彎落去，同時臀部稍微移去右邊，令到身體形成一個曲線，停喺度幾個呼吸。記住，伸展嘅幅度並唔重要，重要嘅係你伸展嘅時候保持對身體感覺嘅覺察。下一個吸氣時，身體慢慢返返嚟正中間，停喺度一陣。下一個呼氣時，身體向另一個方向慢慢彎腰。下一個吸氣，身體慢慢返返嚟正中位置，放返雙手喺身旁，感受下頭先動作帶嚟嘅身體感覺，整個人企喺度嘅感覺，保持呼吸。最後一組動作，我哋會轉動下膊頭。首先將膊頭往上縮起，好似要掂到耳仔咁。然後膊頭慢慢向後轉，讓肩胛骨互相靠近。然後膊頭垂低放鬆，然後將膊頭向前縮埋，好似兩邊膊頭想夾埋一齊咁。然後繼續慢慢轉動膊頭，向上、向後、向下、向前，保持呼吸。吸氣向上、向後，呼氣向下、向前。繼續多幾下呢個動作。然後換方向，膊頭向前轉動。而家慢慢讓身體靜止落嚟，輕鬆咁企喺度，覺察呢一刻身體所有嘅感覺，感受下身體做完幾組伸展動作後有咩感覺，亦都留意一下呢刻身體呼吸嘅感覺，細心咁感受下呢啲感覺。